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2026年嘅1月2號啊。咁呢度咧就係深圳龍崗嘅大運中心啊。咁咧，如果沿住呢條路行咧，就會去到呢個大運公園㗎。咁我呢家咧就升高架機咧，就影一影大運中心嗰個環境先啦。咁呢個大運中心咧係整合呢個公園、商場、體育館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飛入去啦。嗱，呢個體育中心啦，呢度。嗱，你望下呢度啲有啲湖啦，都幾靚啊，係嘛？飛低些少影下影下，呢度有啲湖啦嚇。呢個體育中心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嗱，前邊咧綠色頂嗰啲咧就係商場嚟㗎，整合呢個商場同埋呢個公園嘅呢個大運中心啊。好啦，飛返低些少先啊。嗱，呢度有啲人喺度打卡啦，係嘛？咁靚嘅環境，呢度直頭係一個公園嚟㗎。公園整合呢個商場啊，小朋友喺度玩水槍啦，好啦，我哋飛出些少先啊。嗱，呢啲係乜嘢嚟嘅咧？我喺小紅書睇咧，如果夜晚着個燈咧，就有啲字啊。嗱，睇唔睇到啲字啊？嚇，我頭先側飛咗少少咧，就見到啲字啦。夜晚着晒燈㗎，好靚㗎。小朋友喺度玩啊！咁咧近住樹咧，我哋又唔好飛得太過近啊！呢啲就係所謂嘅落雨杉啊！呢度都有幾棵嘅落雨杉啊，呢啲叫做。呢度有條隧道啊，唔知通去邊啊！唔好理佢啦，我哋冇理由架機飛入個隧道度㗎，係嘛？好啦。好啦，升高繼續行啦。嗱，我哋咁樣圍住飛一下啦，
嗱，上面嗰啲係咩嚟㗎？呢啲一嚿嚿嗰啲啊，呢啲係嗰啲冷氣機啊。哇！呢度有個氣球啊！嗱，呢條扶手電梯啦，可以落到下邊嗰層嘅。呢度望下個湖啊，幾好啊，幾寫意啊，係嘛？幾多小朋友喺度玩啊，係嘛？呢個兒童遊樂場啊！咁咧呢兩邊都係商場嚟嘅喎，呢邊有商場啦，另外咧左手邊呢度亦都係有商場嘅喎，佢有兩個湖仔啦叫做。哇，睇唔睇到啊？夜晚咧呢度咧着個燈咧就好靚噶呢度。呢啲賣下汽水啊，嗰啲玩嗰啲嘢啊，賣俾啲靚仔㗎。風箏啊，呢度賣嗰啲風箏啊。有啲車仔檔啦，嗱，呢度真係園林美景㗎，呢度哇，零零四四呢又有一嚿嘢嘅，咩嚟㗎？黃色嘅呢嚿嘢，可唔可以行到過去嘅咧？呢個
幾悠閒啊啲人係嘛？呢度有啲艇仔㗎，原來要坐嗰啲艇仔先至去到頭先黃色嗰嚿嘢嗰度㗎，有啲艇仔喺呢度。好啦，我哋返嚟啦。呢個龍崗大運天地咧，就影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升高嚟望住返嚟啦。嗰個畫面啊，幾靚㗎。呢度可唔可以低飛些少喺呢度過啦，喺呢度返嚟啦，跟住呢條路返嚟啦。